好啦，大家好，咁又係天下第一倉啦。而家呢幾日咧唔記得掛盤啊，其實有啲位都要講一講。咁我哋睇個金先。個金其實我琴日想，即係今朝早想入，但係我唔記得咗，因為我有啲事。咁其實喺呢個位咧係留意翻，因為佢突破咗前邊嗰個頂咧，一直上去。咁佢睇下我 retest 咯。咁但係就算冇 retest 咧，我而家都要入一啲噶啦，即係我順早就想炒大少少嘅倉位。咁我睇呢度會有逐價突破，所以其實佢仲有300幾點嘅升幅，所以唔係好驚嘅。咁但係當然啦，我哋又唔會千五啦。但係留意翻自己個 profit loss ratio 嘅比例同嗰個嗰個買盤個單位，因為唔係個個一樣。咁我哋睇翻，可能你要佔睇個 percentage 啦。咁我就即係唔好話教壞啦，因為我就想快啲打大佢，所以咧其實個 percentage 可能會打大少少嘅，係啦，咁樣咯。咁係啦，就咁樣咯。咁樣入咗噶啦。咁我呢度咯，我而家暫時呢度先。咁啊，profit loss 會擺呢度咯。咁你咪風險回報比咪咁樣。我唔撳啦，總之你就大家呢度試下試1200，贏3200啦。咁我一上咗去，咁可能要逐步減倉啦，呢個888減倉啦，咁樣就會容易做啲，係啦。咁銀我哋要睇一睇喎，睇睇個尺先。好啦，打破咗個節奏嘅，就呢個打破咗呢個節奏。呢度咧本來係斜噶嘛，一條斜下降軌嚟噶嘛，佢破咗個節奏。喺周線圖嗰個節奏，咁我哋就要去啦。周線破節奏，我哋就照去啦，又買啦。咁又係睇下可以買幾多啦，即係唔可以買好多，因為9400，可能買啲300啦。咁買入 profit，我哋剔翻0.88呢個位先。咁 stop loss 我翻嚟，咁我哋再睇下有冇啲嘢可以入嘅咧。呢啲係橫行格局啊，橫格局暫時係比較難搞嘅，因為即時會好啲嘅，因為佢趨勢未出現。咁如果趨勢未出現，咁我哋就唔好搞佢住啦。係啦，呢啲可能係你見到係兩支針打穿啫。咁兩支針打穿其實就可以咁樣睇嘅。OK，喺橫行格局睇下佢有冇喐呢度咯。不過周線圖佢上升，我亦都唔搞咁多嘢住呢個，因為南非我都唔係好多時間去炒橫非，金銀會用啲啲。好，睇翻呢個先嗱，校晒翻個圖，睇下佢嗰個大環境先。佢呢個位咧抽落嚟未掂到，佢又抽翻上去。咁咁成九呢嚿嘢咧，假突破，因為佢震翻上去，咁我哋信佢啦。日英指數，但係應該係 off 咗啊，真係唔係先？我都冇知，咁先，睇下買唔買到先。睇得唔得先？可能佢未必得嘅，不過
再俾翻咯，500。呢個打翻上中軸睇下點先。呢啲 stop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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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呢度咯。睇下，哎，唔知得唔得喎？睇下先啊。咦，得喎，買到喎。再睇翻港股啊，今日港股有少移動，都係偏震盪橫行，即係其實想不斷咁洗咯。但係我哋揾一支竹做參考，我哋揾呢支竹做參考。大戶喺呢個位一嘢就沽咗，咁呢啲全部都比較大少少震盪格局，純粹係想打走啲好倉啊！你覺得佢咁佢打走啲好好倉呢啲位，留意睇下佢會唔會有一個震落去嘅假突破。咁我暫時唔睇佢住，因為佢幅圖咧一時係 high high，一時係 high low，同埋啲太短啊，啲竹太短咧，我哋唔搞佢咁多嘢，去留意下算啦。啊，佢亦都喺個中軸上邊，所以冇方向地，我哋唔好搞佢。咁呢個啦，同頭先幅圖啲似啊，呢個抽咗上去，咁我哋就冇理去住先。呢啲又係未必有咁大嘅優勢，但係咧你好留意地咧，佢而家去緊呢1.86喺呢啲位置，即係線性回歸均值嘅位置喺呢個位。咁其實佢係咁樣噶嘛，你見到佢一條線咁樣扯上，咁其實佢係破咗呢個結構。咁但係破呢個結構係咪真係可以挑戰啲前頂咧？咁我哋又要拭目以待，因為佢有時挑戰啲前頂去抽翻落嚟，咁我哋就做沽佢啦。咁未必喺今個禮拜發生，但我哋可以留意睇翻英鎊先。外匯好少炒嘅，外匯通常我用 AI 做，即係 EA，即係程式交易。咁但係我嘅程式交易咧，應該就係而家現今喺你哋所認知嘅 EA 上邊咧，係頭嗰幾個喺呢個世界啦咁講。我可以俾幅圖嚟咧，就係即係有一個。俾幅圖大家睇一睇啦，可以就係啲我哋啲圖係嗰啲叫做回測嘅圖。咁我哋嘅回測嘅圖咧，其實佢嗰個效率咧係好高啊，係好高，可以俾一睇，俾睇你哋睇一睇咯。咁我嘅 EA 就咁樣咯，啊，咁大家我嘅 EA 就咁樣，大家可以睇一套咯。即係我哋嘅 backtest 係咁樣，即係盈利因子啊，即係4.65啊，即係機構級別嘅 level，你都睇到咯呢啲。咁如果識程式交易嘅人咧，可能都知道我哋有幾勁。咁我哋都唔多講，因為我哋呢啲係遲下我哋會再深入討論。因為但係而家我都因為 follow 太少咧，我哋就唔搞咁多嘢住。咁大家都可以 cap 下個圖啦。如果大家有做開程式交易嘅話咧，咁不妨大家一齊研究下咯。係啦，咁你都睇到啦。嗱，4萬蚊美金入落，咁你諗下虧損幾多，贏幾多咁啊？總盈利幾多？十一倍咯，嗰度11.5倍咯。啊，2年啫嘛，2、3年嘅啫嘛，呢啲都係 backtest。我仲有幾個嘅，呢個係3年嘅，我仲有幾個嘅，其實全部都自己整啊啲 EA。係啊。咁我哋有做一啲深入少少嘅，即係 deep learning 嘅 AI。係啦，咁樣。咁我哋睇翻英鎊先啦，睇翻先。好啦，如果有啲圖唔識睇咧，就唔好掂咯。因為我自己覺得你掂一啲嘢就好明確，好明確睇得到嘅嘢，好明確地好似
知道佢哋做緊乜嘢嘅時候，你去入市咧反而又冇乜所謂，係咪？雖然我哋都係做模擬交易啊。嗱，你睇下咁啊賺錢㗎，係咪先？有機咁唔係好難嘅啫。你咁講啫，跟住講下笑啫。你估真係咁易咩？撳兩撳，你要識睇先得噶嘛。好啦，咁今日係咁多，因為其實我今日都冇乜太多嘅準備。不過可能我哋每日都 update 嘅時候，就每日都會睇到。咁我哋有咩 update 咗或者咩嘅時候，我就會公佈噶啦。好啦，唔該大家，再見。